我哋而家安達士酒店嗰度食，正喎，呢48蚊咋呢個大碗蒸，你話我樣衰啊嘛？有好多沙西米、飯炸紅飯好，我就係想食呢一個。哇，有個大叔，個小 lobby 好靚啊！我而家就去澳門，哇黐撚線㗎，有冇打風咧？海盜船咁啊，好搖啊！我而家 feel 到係玩緊海盜船，激浪衝，激流，哇！好刺激啊！哇！黐線，真心好撚驚我而家，好撚驚我，好撚驚！黐線，我未試過搭船搭到咁樣嘅，哇！不停拋，不停上落拋啊，好似氣流咁。我哋而家啱啱去完呢個巴黎人嗰度退貨啦，咁退貨嗰啲嘢冇乜好拍啦，我哋跟住咧同阿豬豬一齊去呢一個安達士。咦，你冇化妝，我唔幫你打格仔。我哋而家安達士酒店嗰度 staycation 啊，咁跟住然後聽日就會去食下嘢咯，冇乜嘢噶咯，破費搭的士，因為拎住好多嘢啊。難得佢咧咁孤寒嘅人都肯搭的士，係啊，係啊，冇辦法，因為拎住個篋咧，費事走嚟走去。好啦，同埋好熱啊，而家真係好熱。今日還好啦，翻緊風喎。係啦，好啦，唔拍啦，佢冇化妝喎。好啦，拜拜。哇！我真係咧好想投訴呢啲酒店咧，成日咧整埋晒嗰啲地氈喺度咧，根本個篋重咧就推唔喐嘅，好辛苦。我哋而家入去酒店 check in 先。我哋而家 check in 先。唔好出鏡，唔好出鏡啊你！哇！呢個安達士酒店咧係新酒店嚟噶，我哋而家咧係特登過嚟呢一個酒店嗰度咧試下住先。因為咧，我成日都會嚟呢啲澳門嘅酒店嗰度 staycation 啦，咁梗係揀啲值得拍攝嘅嚟住下噶啦。反正錢都係要使咯，係咪？都幾靚喎啲衫。今次我哋呢一個工作 vlog 咧，其實真唔係工作 vlog 嚟嘅，係我工作完之後咧去 staycation，咁咧就都算係工作嘅，去澳門度退翻啲貨，因為我鋪頭嗰度咧，中環鋪頭咧 PMQ 咧。好多好靚好勁嘅貨咧，都俾人買走晒啦！哇，真係 amazing！我冇諗過喺 PNQ 嗰度啲人咁識貨，佢哋將所有最靚最誇張，我覺得最冇人買嘅嘢，全部通通買走晒。反而啲好 commercial 嘅咧，唔係話太受歡迎，即係反而好簡單好平嗰啲咧，冇乜人睇，冇乜人買，而好誇張啊，勁誇張、勁大嚿閃晒，好藝術品嗰啲咧，哇！一件都冇，全部俾人掃晒。有啲係外國人啦，即係譬如有美國人啦，有Paris 啦、法國人啦，有新加坡人啦，好多唔同國家嘅人啦，都會嚟呢一個 PMQ 嗰度行街 shopping 啦。咁佢哋就好中意我嗰啲嘢，好 artistic，因為我成日都話係藝術品。因為每一件貨其實都係得一件嘅啫嘛。我而家等佢 check in 完，攞咗房之後咧，我哋陣間去揾嘢食先。咁呢一個係旅遊 vlog 啊，係假嘅工作 vlog，實際係旅遊 vlog。睇嚟我哋聽日就係嚟呢度食早餐。住就唔係住嗰邊我同豬豬爆房。係啊，陰公咯，我就落到咁嘅程度。咦？點解係兩張床㗎？我哋唔係瞓同一張床嘅咩？好，睇下風景先。咦？有呢個唔係威尼斯人嘅窗景都幾好喎。其實都睇唔到啲乜嘢。唔拍啦。係啊，好羨慕你。係啊，我特登帶個新手袋嚟裝 B 㗎。唔係呢個袋咪我嘅咯，唔係你好黐線嘅，勁靚啊！我記得你咁講嘅。你整兩張床，我係唔會送俾你㗎。黐線嘅，關張床咩事？多謝你啊 Timmy， 我攞咗佢啦，耶！屬於我。耶！即刻孭新袋用走人。頭先咧，我本來諗住去樓下嗰度食 buffet 啦，點知原來佢冇 buffet 食嘅喎。然後咧，佢係全部都阿拉卡單點啦。我一見到個價錢咧，即刻走，因為都幾貴。哇！我見到佢一個扒咧要400-500蚊啊，嚇到我個心都嚟一嚟。我而家係揾緊有冇 food court 食先。如果冇嘅話，就求其揾啲冇咁貴。我諗100-200蚊都 OK 嘅。
原來我頭先搞錯咗，原來係銀河嚟嘅，對面睇嗰個景，我一直以為係威尼斯人。即係我而家就去咗銀河嗰度食嘢啦，因為佢哋話呢度啲嘢咧係幾多選擇啲。我哋而家就坐上過去。你聽到大家去話叫我唔好打啲唔打啲嘅，就係好似同我打格仔都冇打到盡，我喺度我勁尷尬，好數牙㗎。頭先我話喂，我揾到好嘢食啦 ，food court 同埋翠華啊，夠晒平啊，但係佢唔肯啊。黐線嘅你，食多翠華。麥當勞啦，因為你真係窮遊達人啊！我唔係窮遊達人，某啲人咧嚟瞓睡袋嗰啲咧，就真係窮遊達人啦。嗰啲叫瞓街，嗰啲叫乞兒嘅瞓街。個乞兒都冇睡袋，佢有睡袋，佢準備咗睡袋，佢真窮遊嚟嘅嗰啲真窮遊達人。我唔係，我係假嘅。假嘅。係，去睇下三歲啲衫幾靚，唔卡住啊！喂，呢間正喎，呢啲好似好正嘅喎。係咯，好似好多都好好食啦，但係我一撳入去咧，原來 food court 嚟嘅咯。冇理由嘅，我望下先。睇下先，呢間睇下先。睇下邊？真係 food court。又係 food court，哇！好似好靚啊！呢個葡國菜，定係我哋真係要食 food court 啊？淪落到。不如食 food court 啦。真係？你都冇得揀。好啦好啦。呢啲都係 food court。又係 food court，喂！真係全部嘢都係 food court 嚟嘅，冇餐廳嘅呢度。有嘅，不過可能係啲乜米芝蓮三星。呢個鹽呢個咧，呢度係前，呢個係18餐。都係美食街啊。OK，拜拜。算啦，定係美食街係一條街嚟嘅，唔係 food court 啊。一條街。我哋出去揾下先，拜拜。係啊，我哋已經好肚餓啦，我決定食 food court 算啦。驚咧，再行落去咧，飯都冇得食。係啊，好肚餓，因為 food court 都收11點咋咁樣，所以我哋嗱嗱聲揾啲嘢醫肚先。其實 food court 都好多好嘢食，只不過係個環境唔係話真係好靚咯。但我見到個漢堡包60蚊咋 ，OK 抵屌。即係我一見到啲價錢咧，我就好想食。係啊，可以食10個。係啊，我想試食埋呢啲巨記啦，入去免費試食。但呢度好似冇得免費試食嘅。有啊，有膠盒，我陣間入去試食先。我哋終於揾到一間咧，係又唔使去 food court 又 OK 平嘅，就係和民啦。和民都幾靚喎佢。咁佢個飯咧，我見到咧都係100零蚊啦。咁其實都係比 food court 好少少，起碼環境舒服啲。軟殼蟹嘅，兩殼蟹。係，跟住再要多個飯啦，係炸蠔嗰個滑蛋炸蠔飯。呢個哇！呢個好似好好食咁啊！係咁薄。我終於唔使同個孤寒鬼去食呢個 food court，揾到一間餐廳去食啦，耶！但其實，你講啦。因為我好怕佢唔幫我打格仔，所以我遮住。咁就係最完美嘅打格仔方法。但我想講咧，我陣間都會出去 food court 食個漢堡包。好煩，你真係好賊得。係啊，因為出邊嗰個漢堡包60蚊，就好似好好食咁樣啊！我陣間就出去試下，好唔好食先？48蚊咋？呢個茶碗蒸都 OK。點解你冇青豆嘅？我哋未有嘅。哇！海鮮沙律有好多 sashimi。我試下個茶碗蒸先。好食，好味，好好味，完全唔似和民。好好味，好味。嚟咯，嚟！大圈度。是但啦，得啦，影緊噶啦，我已經。可以嗎？好吃。好食啊！好煩啊！呢條友成日無啦啦無預警咁影我，所以我真係好驚。喂，其實你個樣都冇乜嘢啊！你話我樣衰啊嘛？我冇講過啊，邊個咁大逆不道講埋啲咁嘅嘢？我都係遮下自己嘅樣算。真係有嚿雞喺個底嗰度喎，有雞湯味嘅茶碗蒸啊，好味。軟殼蟹牛油果卷，哇，好靚喎！佢個牛油果切得。好吸引啊！估唔到我淪落到要拍和民嘅食評。好啦，我而家試下啲沙律先，好唔好食啊？沙律應該正常啦。正常嘢咯，沙律冇乜特別。
唔會難食嘅喎沙律，有啲 sashimi，冇咩驚喜，冇驚喜。但係唔會難食。但係佢好就好在啲海鮮係刺身咯。咁我覺得佢128蚊都合理咯。如果熟咗嘅話就唔合理。佢咪另外一個係焗蝦咯，睇到唔想陣。係。咩？哇！呢個蠔飯炸蠔飯好正喎，好巨型啊！好少見喎，夾嚟睇下，夾嚟睇下有幾大隻。哇！淨係睇隻筷子夾落去已經覺得好大隻咯。你睇下我隻手，好大隻喎，正啊正啊！快啲食，快啲食，趁熱食啊！澳門嘅和民又比想象中好食嘅喎，因為香港不嬲和民我都覺得係有啲劣食，呢度係 OK 嘅。你覺得咧，天苗？我都覺得好食嘅，但我未食呢一個，同埋未食呢一個，食埋先再算。但呢個暫時都 OK，個蛋係好好食。係個蛋好好味，落咗呢個清雞湯去整，好食。OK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蠔咧，我啱啱試咗，我覺得個炸漿係有啲厚咯，但係可能豬扒會好食啲，有啲後悔冇點豬扒。再叫咯。唔好啦，好飽啊，好飽。OK。好啦，我而家試下呢個壽司先。其實咧，呢啲壽司都冇咩好值得拍嘅空間嘅。不過我都冇咩好拍㗎啦，而家我已經好耐冇去旅行啦，所以咧我唯有拍下呢啲嘢啦，乜都拍下啦。真係估唔到我要拍和民嘅事情啦，絕對唔係講個真，係咪講個係㗎？炸粉嚟嘅，冇肉嘅。係咩？嗯，裡面都好少嘅炸魚河蟹。食唔到炸軟殼蟹嘅味咯，我淨係食到炸粉咯。哇，麻麻地。嗯，啱啱炸完啦，之後飯類係麻麻地。嗯，我而家試下食呢一個炸蠔，係咪真係想像中咧？佢頭先講嗰啲咧，厚粉又冇料。佢都唔脆下嘅。係啊，好腍啊。係喎，個炸粉真係好厚喎，個蠔好細喎，同埋好腍啊！可能我擺咗一陣間。唔關事啊，我頭先食都好腍。真係係。係真係唔脆，同埋個飯好濕咯。你試下。係咩？好似有。慢啲啊！好似有湯咁濕到。係啊，太濕啦，有啲失敗。成嚿蠔連少少脆口都冇啊，但係味道 OK 嘅。你唔要求佢係炸嘅吉列蠔就 OK 咯。但係我嗌炸蠔喎。係咯。所以我覺得係失敗，唔難食，但係個口感真係唔得。爭啲咯。同埋太濕啦個飯。味道係 OK 嘅。好啦，蒙面女郎開始試食呢一個。好煩，因為我咧信唔過佢打卡，所以我要打格仔啊！我唔信佢打格仔，所以我每一次都要咁樣去食飯。我覺得好。你唔使飲豉油咩？一陣時，有一日。哇！倒晒，誒！嘥咗。係唔緊要。你要明白我個視線而家係受遮蔽。快啲食，睇下你一啖食唔食到？食唔到啊！失敗咗啊你！你個口咁細嘅。你大啲。梗係啦。哇！但係我想講炸軟殼蟹冇軟殼蟹咧，係啊，係得炸。係啊，頭先我真係咁話，炸粉卷嚟嘅，冇啊軟殼蟹嘅。我覺得有啲薄，總之嗌鰻魚啦，鰻魚起碼有塊肉喺上面。係呢個係攞個炸粉 hea 咗離譜，麻麻地。唔得。係唔得。夾到個多肉啲嘅喎，你要俾多次機會佢啊！你俾一。好。你都冇咬到嚿肉。我口要分2、3次食 ，OK？咁細啊你個口。呢個先。呢個終於有肉啦。牛油果喺晒下邊喎，你冇食到。我有啊。有咩 ？OK 啊，呢個有肉啦，有肉好食好多。真係㗎。嗯。好啦，拜拜。我就係想食呢一個啊蘑菇牛肉漢堡啊，好似好好味咁啊！但我唔係太遲，係太飽。完咗啦咩？未收啊？聽日先食啦。收咗啦咩？咦係喎，收咗咯喎，走咯。退房之前嚟食晏咯。好啦。佢已經收咗檔啦，我哋唔好再嘥呢啲 memory 啦。我個電腦咧儲埋我啲日常 vlog 嘅數據咧，已經谷到咧呢個 SanDisk 嘅股價咧破2000啦。
因為我哋不停喺度生成呢啲大量數據，買咯。我哋買喜茶飲。呢度就係安達仕酒店啦，開咗1年咋，都唔係算新嘅，但都唔係舊咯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即係都係銀河㗎。係啊，銀河。咁鬼多酒店嘅銀河，好犀利啊！佢有好多個 brand 㗎，唔同 branding 㗎，但係都係銀河咯。我覺得咧，澳門咧真係好似一個模擬城市啊！每一嚿嘅建築物咧都好有特色，好靚咯，即係好唔真實嘅呢一個澳門。好拉斯維加斯風。係啦，即係佢好真實嗰啲位咧，喺官也街嗰啲啊，勁舊勁樣衰嗰啲啊，即係完全係另一個世界。係啊，另一個世界嚟。氹仔呢邊真係好拉斯維加斯。係啊，其實氹仔真係好靚啊！哇，我哋住呢間房個廁所都幾靚喎。我而家準備 OK， 做 OK 嘅廁所都幾靚。呢件係我新出嘅一件幻彩背心。我冇諗過要喺個廁所嗰度介紹呢一件背心，勁靚啊！呢塊布係鐳射嘅，即係嗱，大家千祈唔好當嗰啲淘寶鐳射嗰啲顏色嘅料去比較，因為呢一個咧係羅文嚟嘅。佢係咧咁樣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印咗一個幻彩喺上邊，因為咧你譬如淘寶見到嗰啲係平面嘅，係一塊膠膜 mon 咗落去，呢個絕對唔係，呢個係點樣拉咧都唔會有事嘅。你知唔知呢塊布係意大利布嚟嘅？你喺大陸喺香港係揾唔到噶，所以咧我只係做咗32件啫，呢一匹布好唔捨得。好勁錫嘅，我對呢件衫，因為真係好靚啊，勁靚，着咗上身係仲 sharp 嘅。我今日喺鋪頭嗰度咧，等我影翻自己先。我今日喺鋪頭嗰度咧，見到有個女仔入嚟啦，係一個外國嘅女仔啦。跟住然後咧，我一見到佢咧，我就懟咗呢件衫去俾佢睇。我話呢件衫好啱你。跟住佢話：Oh, you got me。跟住然後拼一拼，然後就試啦。試完之後即刻俾錢買，因為呢件衫又唔貴喎，498啫嘛。即係498連 Lululemon 都買唔到啦，所以我啲客咧成日嚟到我鋪頭嗰度咧，話我賣嗰啲價錢咧係 Zara 價咯，因為真係好平，幾百蚊就可以買到嘅攞啲衫，而我啲衫嘅用料亦都非常之好。呢度有回音，我都唔知拍片拍唔拍得好睇，所以我都係唔拍咁多，屙屎先。我哋而家咧就去 gym room 嗰度做 gym 啦，因為啱啱食咗啲好肥嘅嘢啦，我決定要做運動，係我要將我嘅脂肪變成肌肉。好，我都係攞。係啊，頭先咧佢死都唔肯落嚟啦，跟住我就喺床度已經有啦。跟住我話你個肥西勁肥，你好同我快啲落去做運動。佢一聽到我叫佢肥西咧，佢即刻落嚟。呢邊啊，係啊，係呢一邊咧就係 gym room， 好靚喎呢度真係。好漂亮哦 ！My God， 好凍啊，個冷氣。好啦。我哋而家繼續出發做 gym， 冇咩好壓噶啦，陣間勾影下個 gym room 先。好啦，拜拜。係，陣見。係咯，個 gym room 都好大喎，係喎，好靚喎，有人嘅喎，有人就唔拍住啦。但大概望下呢度都幾正喎，好多機喎，操爆佢先 ，go go go！ 哇，你個頭好亂啊，不如你搞佢。我覺得我個頭啲動作係咁講。覺啊，成日癲腦咁喎。冇時間去剪頭髮啊！有乜好拍啊？哇！你今日影咗我咁多，借花敬佛咯。哇！你個頭真係〜做下 gym 咧，係食完肥嘢必須要做嘅嘢，但我想講，佢呢度真係好細心，每部機下邊咧都擺咗支水喺度。我開頭咧以為啲水咧係人哋飲完抌喺度嘅，原來唔係，全部都新嘅。每一部機下邊都有呢啲嘅，有啲機咧直頭有毛巾擺咗喺度嘅，見唔見到啊？有條毛巾擺咗喺度，隨時俾你 stand by 可以用啊！哇，好好啊！嗱，我哋又望下呢部機，又有支水喺度，非常之好。呢個 gym room 真係非常之大又靚，勁正嘅，直頭好似人哋香港嗰啲 gym room 咁。哇！而家凌晨12點咧，個 gym room 係俾我一個人包場爆晒，
星期五晚嘅，即係而家星期六啦，勁正咯，係冇人同我爭嘅，好 chill 啊，好 chill。隔離仲係泳池，不過已經收咗唔開啦。咁我就繼續喺度做下運動，操下 fit。哇，好攰！哇，呢個小 lobby 好靚啊，喺度 hea 下都正。但係最衰呢度冇嘢飲買啦。但係聽日唔係呢個夜景喎，哇！呢個位真係好靚喎。不如我行落去咧，然後你幫我拍條片咯，應該好型。但係我而家着住件底衫。係咯，你想唔想上路衫？唔使咯，我就要有個違和感，有個阿叔喺度走出嚟。哇！有個大叔，喂，大叔，喂，你個肚腩收唔埋喎。你做咁耐 gym 一啲用都冇。好靚啊，勁靚。啊，好攰啊！哇，我而家個頭真係好似林作，好肉酸啊，有兩嚿嘢，側邊毛澤東咁樣。即係遮下頭。係啊，所以我咪頭先去買 hair spray 咯。我冇 hair spray 咧，所以咧 gel 唔到個頭。咦，你做完 gym 個樣靚咗喎？唔使喎，我覺得你而家個樣好 OK 喎，好 OK 喎，完全唔差喎。唔 OK 你唔好話唔使打大洗咧。唔係啊，我話你而家呢個 moment。好啦，我哋翻房沖涼先。好。我哋鴛鴦汽水。哇我想講咧，佢呢度啲咖啡咧係幾齊全嘅，有幾個唔同嘅口味啦。然後咧，勁多杯同埋餐具，即係咧，我最中意咧就係有呢啲杯啦，即係自己喺便利店度買嘢翻嚟飲咧，好方便。但係我冇嘢買翻嚟飲。然後我最驚喜嘅係下邊有呢個贈品啊！噔噔係英記茶餅，英記餅加咩啊茶定係咩嚟㗎？呢個寫住係贈品嘅嚇，應該攞得嘅厚禮喎，好靚喎！有禮物送喎，原來正喎。然後咧，雪櫃咧有好多嘢飲，就老老實實，我唔知使唔使俾錢。係啦，應該就係唔使嘅，因為得咁少。如果要好多嘅話咧，通常都要，少到咁應該就包埋嘅。係啦，係得咁多啦，好咯。我而家起身準備落去食早餐，然後呢條女佢死都唔肯起身，佢話唔食早餐，咁我自己一個人落去食。我連化妝嘅時間都唔夠，因為咧10點半就冇早餐啦，而家已經9點幾就嚟10點啦，所以我已經係去捉緊呢個早餐嘅尾巴。我諗咧陣間想拍下個酒店自助餐嗰啲嘢咧，都應該冇嘢好拍。死到我連自己幾多個房都唔記得咗添。中意我呢條影片嘅朋友，記住俾個 CLS 我啊 ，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啊！